即係基本上係咁樣嘅啦。即係要屈一屈嘅。要屈就屈靚啲。係。即係屈得點解我哋唔熟手，屈得唔靚？即係落盤呢度。即係你今日做咪做啦，就好快噶啦。我哋啲師傅咧，隻雞叉壓腳得噶啦，冇咁咩噶啦。我哋做機噶嘛，唔係真。可以即係不斷咁出嘅啦，而家你睇到升嘅重量得㗎啦喎，我知道佢。26、27咁上下噶啦。你去睇下啲餡。係咧，驚住佢咧有啲粉沙粉。頭先冇開粉，有啲跟住呢個要整冇叉嘅。成隻。佢有冇錯啊？好啊。咁咪停一停。佢攞窿㗎，要一停，要一停粉嘅。佢嗰種學嗰直經嚟大窿啊。OK 啊。係啊，蒸埋。蒸啲啊。佢蒸埋直頭出嗰樣。嗱，OK。買啲好咧。蒸出嚟呢個可以嘅啦，幾好睇靚，好睇靚嚇，全部都係。最主要老細滿意，係嘛？嗯。